好啦，大家好，又係我哋 A&D International Group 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啦，都係我啦，Andy 啦，係咪？OK，嗱，今日咧我哋就會同大家介紹一個樓盤咧，就係喺伯明翰嘅市中心，相當之核心嘅一個地段入邊嘅。就係我哋明白到啦。其實伯明翰咧就係英國咧倫敦以北最大嘅城市，亦都係全英國第二大城市。咁如果咧大家係諗住係有喺租務上邊咧係得到一個相當唔錯嘅收益嘅話咧，似乎有人先有需求啦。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嚇。OK，嗱咁呢個樓盤咧，亦都係英國相當之大嘅著名發展商 Select Property 咧一個旗艦項目嚟㗎嚇。咁點解話佢係旗艦項目咧？嗱，先睇下先啦。嗱，呢一座 building 咧就喺正咧伯明翰嘅市中心嘅市中心，個名咧就叫做 Addition。咁其實咧佢成個項目入邊咧就係有兩層嘅。熒光幕見到啦，圖面前面咧有層矮啲嘅，咁我哋就唔係講嗰層，我哋講高嗰層。咁高嗰層咧總共咧就有45層樓高㗎嚇。OK 得唔得？咁啊屹立我哋叫做啦，真係屹立喺市中心嘅市中心。嗱，一陣間先講下咧呢個樓盤咧究竟個規格會係點樣咧？有啲咩優勢喺度啦？係嘛？OK，冇錯啦。嗱，熒光幕見到啦，而家見到咧喺呢個等咧就係 Park Residence。咁我哋今日講咧就係高呢一等啦，係嘛？咁啊好，我哋講翻啦，就係話喺市中心嘅市中心啦，呢個 Addition 啦。咁既然我哋係話屹立喺市中心 business centre，咁啊唔好淨係講樓先，我哋都要知道究竟伯明翰入邊最重要嘅金融區係喺邊度？咁你嘅租客群咧會係啲咩人咧先知得到啦？係咪？OK，好啦，咁我哋一齊用少少嘅時間去認識下伯明翰市中心嘅金融區，或者我哋叫做個 business hub，究竟會係喺邊度咧？嗱，入邊咧其實係有4個地方㗎。我哋由熒光幕嘅左手邊先講起啦，呢個叫 Coldmore Business District。一陣間就會睇到有啲咩大行喺入邊嚇。咁下一個咧就係 Arena Central，咁而右手邊上嗰個咧就係 Paradise Circus，咁而右手邊下低嗰個咧就 Breeding Place 咁樣嘅。好啦，呢個4大地方咧，究竟佢哋嘅位置係喺邊度咧？嗱，我哋一齊睇下啦。嗱，熒光我見到啦，我而家用個cursor 指住嗱左手邊呢度咧就好大嚿㗎，就 Breeding Place。我哋見到係咩？Deloitte 啊，銀行嗰扎咧就全部係喺晒呢度嚟㗎啦。嗱，中間咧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 Arena Central 啦。呢個咧 HSBC 啦，咁大家識多啲啦，係嘛？呢個就係HSBC 喺英國嘅 headquarter 咧，就係喺伯明翰呢個地方 Arena Central 嗰度啦，係咪？再移過少少就係呢個 Paradise Circus，我哋見到啦，高盛、PwC、Deloitte 全部喺晒喺度㗎。再過去就係 Snow Hill Station 嗰度，有啲人咧就叫佢做 Snow Hill Business District。咁但係咧有啲就叫 Coldmore，咁你點樣讀都好啦。你見到有 EY 啊，甚至乎 KPMG 啊，甚至乎高鐵而咁重要嘅基建咧嘅 headquarter 咧都係喺度。咁佢哋咧點解會4大我哋叫做個 business centre 咧就打橫一條直線咁連埋咧？原來最重要咧，我哋向下邊望一望。大家係咪見到個叫 New Street Station 啊？嗱，呢個咧就係而家喺伯明翰入邊咧最重要車站咧，就係由呢度咧就搭火車咧就落去倫敦㗎啦。咁所以大家明白啦，點解所有嘅我哋講緊嘅 CBD 咧就都係圍住呢個車站㗎。咁好啦，咁既然係咁講，咁我哋嘅樓盤啊究竟點樣核心法咧？我哋再睇下啦。原來冇錯啦，講埋喺度先。咁原來喺呢4大地方入邊咧，係有超過10萬個專業人士咧喺度做緊嘢喎。好啦，講翻我哋樓盤先。咁點樣中心化咧？原來我哋嘅 Addition 咧就正係喺呢4大地方入邊咧中間個位。咁似乎咧嗱，如果你係 looking for 一啲專業人士作為你嘅租客咧，似乎呢個咧就係一個相當之理想嘅選擇啦，係嘛？OK，得唔得？好啦，再睇下啦。嗱，好快咧，我哋就用上次都見過啦，呢個係 Google Earth，就用一個衛星圖咧，再睇下究竟喺呢個地方入邊咧，就係究竟個關係性同其他地方聯繫性會係點樣咧？咁我哋即刻會去睇下啦。好啦，一轉眼咧，我哋又去到呢個 Google Earth 個圖啦，呢個衛星圖啦。嗱，zoom 埋去睇下我哋嘅樓盤嘅位置喺邊度先。嗱，我哋見到啦，呢度見面到有間紅色嘅屋仔。嗱，呢一個位置就係個樓盤起上去啦。睇下樣先嚇。嗱，起好咧就一等高一等矮啲啦，係嘛？OK。咁啊，你記住啦，佢喺呢個樓盤向呢邊咧，你就見到咧係已經有個花園喺度㗎啦。呢度有花園喺度㗎啦，基本上係我哋縮翻細少先。好啦，樓盤就喺度啦。咁頭先啦，睇下佢側根係有啲乜嘢喺度先嚇。
我哋見到咧，原來喺樓盤嘅左手邊咧，大家會見到 zoom 埋睇下啦，呢個都幾靚嘅 building 係咩嚟嘅咧？原來就係喺伯明翰市中心入邊咧，相當之出名嘅圖書館啊，好靚嘅一個圖書館嚟㗎。好，再行遠啲咁多啫，向前面行下 OK，咁啊就係呢個伯明翰嘅 Convention Centre，咦，似乎真係市中心嚟㗎喎，係嘛？OK，咁啊再行前少少咧，你見到白色呢一嚿咧，就係伯明翰嘅我哋叫做咧國家嘅室內體育館，就會喺度嚟啫。OK 得唔得？咁相當之即係市中心啦。再睇下啦，頭先我哋講過，究竟佢距離嗱呢度咧，再講多少少先嗱，前邊呢度咧。就係 HSBC 咧喺伯明翰嘅 headquarter 就會喺度啦。咁再行遠少少先，再睇下嗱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所講，而家伯明翰最緊要嘅車站就係落倫敦嘅車站咧，就係喺依度落去㗎咯。好啦，咁啊再重新點啦。咁呢個 Google Earth 咧有個相當之好嘅功能嘅，因為好多客戶咧，我哋見客嘅時候咧，佢哋都一定問我哋個問題，喂，其實我買咗層樓嘅單位，距離啲重要嘅核心項目係幾遠㗎？咁我哋而家睇下啦。嗱呢度咧就有把尺喺度嘅啫。咁然之後我哋擺個少少嚇 ，OK。原來咧我哋喺度點一點先，喺我哋樓盤嘅位置嗰度點一點，係啦。我哋見到熒光幕點一點先。咁好啦，我哋拉落去咯喎。你見到黃色條線啦。咁啊，究竟如果我哋距離嗰個車站係幾遠咧？嗱，熒光幕左手邊見到啦，當然就唔可以直線咁樣行啦。但係如果度一條直線咧，都不外乎係600幾米咧，就已經咧就去到咧伯明翰市中心入邊咧最重要嘅車站，相當之方便啦，係嘛？OK，好啦，咁如果再讀翻近啲，距離翻商業圈，即係呢個我哋頭先所講 Aranda Central，即係匯豐嘅總行嗰度咧，200幾米啫喎，就咁行都行到過去啦。咁至於佢右手邊呢邊啊，就頭先我哋所講咧 Como Business District。呢度成扎咧，全部都係商業圈嚟嘅。咁即係話，再重新講啦，即係你嘅目標租客咧，好大機會咧，就係喺4大商業圈入邊咧，一啲嘅專業人士，即係你嘅租客咯。好啦，啱啱我哋頭先咧就用咗 Google Earth 啦，咁就係咁以同大家睇下個樓盤嘅位置性啦，同埋側近有啲咩喺度啦。咁啊，真係市中心嘅市中心，亦都係完全係行到去咧4大商業中心㗎啦。好啦，咁我哋再睇下，究竟呢個項目咧個規格會係點先嗱？咁呢個項目咧可以講，據發展商講咧，其實佢已經係差唔多喺伯明翰入邊咧係最高階，我哋叫一個咧係好豪華嘅設施，即係你諗到嘅嘢，佢就一定有；你諗唔到咧，佢都有喺度㗎啦。嗱，包括咩咧？我哋細心睇少少先嚇。嗱，佢包括有恆溫泳池啦，我哋見到左手邊呢度啦，係嘛？佢有佢嘅瑜伽室啦。亦都有一個而家係相當之重要，所有新嘅樓盤都一定要有一個我哋叫做 working space，即係俾人去做嘢嘅地方啦，係嘛？咁去到45樓啦，下呢度咧，亦都有個天際走廊，咁啊水療池啦、桑拿蒸氣房，亦都有個攀石場嘅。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圖片先啦。嗱，呢個咧就係佢嘅 clubhouse，咁入邊咧我哋可以喺食飯，可以喺度有啲朋友喺度飲嘢啦，係嘛？再睇下啦，呢個就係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據說嚇，好似喺伯明翰咧，呢個係第一個喺室內嘅恆溫泳池嚟㗎。好啦，再睇下啦，左手邊嗰度咧就係而家嘅我哋嘅瑜伽房啦。右手邊嗰邊咧就而家都幾興嘅，其實當地一個攀石場啦，咪再睇下先嚇。冇錯，跟住再跟住去啦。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啦，而家大部分新嘅樓盤咧都必須要一定係擁有嘅一個 co-working space 啊，係咪？佢哋做嘢空間喺度啦。然之後啦，呢度就係分別2個空中花園，係可以喺上邊飲杯嘢傾下偈，咁啊睇下成個伯明翰俯瞰啊，成個伯明翰嘅景色啊。因為咧即係最高40幾層樓高嘅，基本上係嘛？咁呢個就係矮啲嗰層嘅 rooftop garden 就會係咁樣啦，係嘛？OK，冇錯啦，矮啲嗰層就係咁樣，高啲嗰層就係咁樣啦。好。跟住啦，我哋而家睇個圖片就係話個規格咧，我哋喺英國去買房產咧，其實我哋有個名嘅，你見到熒光幕中間就見到啦，就叫做 turnkey package。咁咩叫 turnkey 咧？即係扭門匙就入得去住噶咯。咁意思係咩咧？嗱，除咗喐得嘅家私之外咧，所有你見到嘅嘢咧都包晒噶啦，啲焗爐啊、牆身啊、啲櫃全部都已經係有晒喺度噶咯。基本上係咪？咁當然就買家私啦，係嘛？咁買家私要點樣？咁通常咧，
其實咧我哋都會係有啲我哋叫 financial package 咧，俾客人去選擇嘅。你可以選擇係靚啲嗰啲，或者你出租俾人咧就選擇啲普通啲啦，係嘛？嗱，熒光幕見到啦，呢個就係個廳啦，又見到某啲單位咧，如果係有 corner block 嘅時間咧，都其實係俯瞰咗伯明翰咧，係兩個 view 嘅，基本上已經係好。再睇下啦，呢個就係房間啦。咁你會見到全部咧都係一啲落地玻璃嚟㗎，落地窗啦。嗱，嚟緊咧，我哋就會介紹一個我哋叫中高層嘅單位，就係3203。嗱，見到熒光幕左手面咧就係個模型啦，係嘛？OK。嗱，下低就係矮嗰等。我哋而家講緊高嗰等3203咧，就大約係咁呢個 level 啦，係嘛？咁3203其實望出去個方向咧，就望咗中間個公園，離遠望出去咧，就基本上就唔會有嘢阻住你啊，因為嗰啲我哋叫做圖書館啊、convention centre 咧，基本上拆嘅機會咧都相當之低啦，即係話你呢個景觀咧都似乎都係幾穩陣，就係會 keep 得好耐啦。好，再睇下啦，冇錯啦，呢個就係個 floor plan 啦。基本上呢個項目咧，其實分別就係一房同埋兩房，咁值得一提啦。咁如果我哋係投資去我哋出租咧，咁其實上一集講其他個樓盤都講過，兩房兩廁兩個 bath 咧係相當之緊要㗎，因為其實你係 looking for 可能 OK 一間公司佢租俾兩個職員嘅時間咧，都會係選擇一個兩房兩廁嘅時間㗎。咁如果你嘅單位係兩房兩廁咧，其實喺個租務市場上邊咧，就一定係個優勢大過晒兩房一廁嗰啲㗎啦。咁今日我哋就介紹呢個3203呢個單位。咁呢個3203呢個單位，哇咁細點睇啊？我哋放大少少先。嗱，冇錯啦，我哋見到啦，中間你哋見到咧，個門就會係入嚟啦，咁一定係 open kitchen 啦，英國係嘛？OK 得唔得？咁呢度有個廳，然之後咧一個洗手間就係有浴缸嘅，咁呢度係一間房啦。咁而另外一間房咧就係大少少嘅，咁呢一個咧就亦都係有個洗手間入邊嘅。咁成個單位咧就係663尺，我哋講緊咧係一個實用面積啦嚇。喺英國咧就冇講咩建築面積咩嘅，實用面積663尺，兩房兩個 bath 嘅嚇。咁而家未講咩 discount 啊優惠嗰啲咧，就係發展商俾我哋嘅價錢咧。咁呢個仲有 available 㗎，望出去個景好開揚。咁如果而家就係有閒睇到嘅時候咧，就盡快聯絡我哋睇下，仲喺市場上邊咧仲有冇喺度啦，係嘛？咁個價錢係幾多咧？就英鎊460696，即係40零萬英鎊咧就 OK 嘅啦。基本上係咪？好，再睇多少少先啦。咁啊，再同大家講下啦。如果大家真係想揾一啲咧，好穩定嘅被動收入，作為你任何儲備都好啦，係嘛？咁我哋明白啦，房產一定咧就係最 royalty 最忠誠㗎啦。咁而呢個項目咧就正係喺市中心入邊。咁而你嘅租客群咧就一定係啲專業人士。咁如果睇咗嘅客人咧就對呢個樓盤想知多少少，或者你係對英國伯明翰又好 Manchester 又好，甚至乎倫敦有啲乜嘢嘅項目投資機遇係好嘅咧，適合大家嘅咧，不妨咧就睇翻我哋嘅 WhatsApp 同我哋專業嘅團隊去聯絡啦。咁而家多謝晒大家時間。如果覺得我哋呢條片 OK 嘅話咧，就不妨幫下手，撳下鐘仔 share 同埋 like 啦，係嘛？咁以下時間咧，我哋不妨去睇下由發展商正式俾我哋咧呢個項目嘅一個 video，睇下佢嘅規格會點樣啦。多謝晒，下次再見。